咁快咧，又嚟到6月份大外加日本必買啦，係啦，我覺得咁樣好啲。每個月我都逼自己咧出日本必買咧 ，with 呢個 favorites 咧，咁變咗咧，我就可以定期咧 update 大家我用到邊度啦啲產品。咁嗱，今個月又係我會 start with 日本必買或者唔好買先，跟住 and then 咧就會 moving on to my favorites for June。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就睇落去啦。今個月咧，我覺得有幾樣日本嘅產品咧比較 stand out 啲，我自己比較中意啲。我覺得大家去到日本咧都可以入手嘅。咁不如講咗佢哋先啦。咁第一樣嘢咧就係 Minnen 呢一支 Amino Moist， 咁就係一個保濕噴霧嚟嘅。咁佢應該有大支，但係我就買咗細支啦，因為我唔想抬啦。咁咧佢大家都見到啦，我好驚我眼鏡濕咗。係啦，大家都見到佢係一個咧好 fine 嘅 mist 嚟嘅，咁就唔會話一粒粒水珠咁打落你塊面度咯。咁我自己中意佢嗰個霧係好 fine 啦，同埋咧我試過好幾次咧坐喺一個冷氣嘅地方咧，我冇化妝，咁我亦都冇搽嘢，咁因為我懶冇搽嘢，咁跟住咧我就噴啦。咁噴完佢吸收完之後咧，我覺得個皮膚係真係保濕。但係唔會隔咗一陣又覺得哇好乾啊掹掹緊啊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咧佢個效果咧都幾持久嘅。咁但係當然啦，你唔好 expect 話你噴完佢可能6個鐘頭都仲係咁樣啦。我通常大概2-3個鐘咧我就會再噴咁樣咯。咁我覺得 so far 如果2-3個鐘頭嚟講咧，呢個咧係一個 good choice 嚟嘅，保濕嚟講。咁同埋呢一個記得就話你敏感皮膚都可以用嘅，咁所以變咗大家可以安心啦。咁呢個係第一個，第二個咧就係 Excel 呢個開架牌子啦。咁 Excel 呢個開架牌子咧喺日本嘅藥妝店咧都有售嘅，大家可以去揾下。我就入手咗呢支 Eye Makeup Remover， 又係一半半嗰種。咁用嘅時候咧又係熬勻咗佢先，跟住倒落個 cotton pad 度咧就抹嗰啲眼妝啊、嘴啊嗰啲 sting 啊咁嘅東東啦。我自己覺得佢咧都落得好乾淨嘅，係啊，落得好乾淨，同埋係冇乜覺得好攻眼咁樣咯。咁呢個係最大一個因素咧，因為我用有啲牌子咧會覺得好攻眼咁樣嘅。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冇，同埋我覺得佢落得乾淨 ，waterproof、oilproof、lip stain 都落得到。咁所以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咧，揾緊嘅話咧，又唔怕抬嘅話咧，就可以去日本嗰度入手啦。咁另外一樣嘢啦，就係呢一個愛嚟擠落個頭度㗎。係啊，咁樣個咯。咁我呢支用晒㗎啦，係啊，用晒㗎啦。咁我就係留嚟做呢個 video。咁就咧擠落個頭嗰度。我記得佢個 packaging 咧就寫住咩痕癢啊嗰啲濕疹啊都得嘅。咁我自己咧因為頭部嘅位置咧我會有啲瘡瘡，咁所以變咗咧我通常如果痕嘅話咧，我就會擠嗰個位啦，跟住後尾就捽完一陣間咧就唔痕冇嘢噶咯喎。咁我覺得，但係點解佢咁細支咧？我覺得如果佢出大支啲會好啲咯。係啦，我已經好快用晒咯。咁我亦都係中意嘅。如果你有頭部痕癢嗰個問題咧，如果你又去日本嘅話咧，你不妨可以咧買嚟試下 work 唔 work 啦。我自己咧就覺得 OK 嘅，我亦都 recommend 嘅。係啦，跟住第4樣嘢我都覺得值得買嘅咧，就係又係嗰個 mascara。就係 MOTE 嗰個 mascara， 我之前咪成日 show 俾大家睇啦，我用緊佢呢一支就係 volumizing 啦，大家見到係肥啲嘅。咁呢一支咧就係一個桃紅色咁嘅物體啦。咁呢支咧就係增長嘅。咁我覺得嗱，我唔知大家中意咩效果啦。如果你中意 volumizing， 中意啲眼睫毛肥嘟嘟嘅話咧，你就買呢一支。咁我覺得都好用，同埋係真係冇乜點用㗎個眼妝。咁但係如果你話你中意纖長效果嘅話咧，我覺得呢一個都幾好，因為咧搽完之後咧，佢唔會令到啲睫毛肥咗啦，但係佢會令到佢長咗咯。咁所以變咗，如果你本身啲睫毛短，但係你夠密嘅話咧，我覺得你可以買纖長都 OK。咁當然啦，你可以搽完呢個再搽呢個都冇問題嘅，係啦。咁嗱，我就覺得佢各方面個 performance 都幾好咯，因為我搽完唔會溶先啦。咁跟住，雖然我對眼唔係好油，但係 somewhat 有啲 mascara 咧，我搽完都變熊貓嘅。咁呢支就冇。咁同埋我覺得佢都係有效果嘅，搽幾下就見到係條睫毛會長咗嘅，即係唔使搽幾100次咁樣。我覺得都係一個 good choice 嚟嘅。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去日本嗰度咧搜購下啦。跟住就到3件係日本嘅產品，但係我就覺得咁樣嘅係啦，咁嗱。呢一支咧就好富爭議性啦，就係 Suku 嘅 Refining Foam，
係啦 Suqqu 呢個牌子，咁呢支咧都係用完㗎啦，係啊 Mr. Honey 用完嘅，係啦，因為其實咧我自己用呢一支洗面膏嘅時候咧，我就發覺佢咁樣，佢洗得乾淨，起到泡，啲泡好綿嘅，亦都冇咩怪味嘅，嗰陣味都清清地嘅。咁但係我洗完之後咧，我就覺得咧我某啲位咧有啲乾，呢度係啊有啲乾掹掹緊，但係其他位又冇嘅喎，所以我覺得都幾怪。我試過好幾次咧，都係呢個位咧覺得乾啊，咁但係其他位就冇嘢嘅。咁跟住後尾咧，我就俾 Mr. Honey 用啦。跟住後尾佢用完之後咧，佢就話：哇，洗得好乾淨，我好中意呢支嘢啊！啦咁樣。咁但係咧又要記住，男人咧係中意清爽嘅嘢嘅，女士咧就 concern 係乾唔乾嘅洗完。咁如果你問我咧，俾咁嘅價錢咧，我就唔會特別 recommend 大家去買啦，因為其實洗面膏嚟講咧，有其他都係洗咗唔乾，亦都冇咁貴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話我真係好想試，而你係油性比較油性嘅皮膚，你中意清爽感比較重啲嘅話咧，我就覺得你可以試嘅。咁但係如果你本身係乾肌嘅話咧，咁我就覺得係啦咁樣咯。咁嗱，跟住另外咧有兩個呢個東東。呢個東東咧就不如講咗呢個先啦。呢個係咧我見到佢哋好似好熱賣咁樣啦，我又買咗啦。咁嗱，嗰個 patch 就係咁嘅，俾你愛嚟貼腳踭，貼完就係咁啦。係啦，跟住就去瞓，瞓完起身咧 ，suppose 咧個腳踭咧就會係保濕咁樣喎，係啦咁樣喎。咁咧佢亦都有啲咩 AHA 嗰啲成分，令到嗰個位係比較柔軟啲啦。咩水分保持成分，咩天然保濕成分咁上下嘅東東啦，有啲中文字你可以睇翻啦。咁嗱，我自己就覺得咁樣，我唔知大家瞓覺係咪好斯文嘅咧？我瞓覺瞓到可以打交咁樣嘅，係啦，我就算無論貼啲乜嘢落我嘅身度咧，我瞓完覺咧嗰塊嘢係唔知去咗邊嘅，除非係黐得好實，即係好似貼腳板底。我以前咪講話去水腫咧有隻嘢貼腳板底嘅咧，萬寧有得賣嘅，嗰隻咧就冇甩過，因為嗰隻係貼得好實嘅。咁嗱呢啲咧其實行兩行咧都已經會飛開㗎啦，個角落頭。咁變咗我瞓下咧，真係嗰張嘢都唔知去埋邊度。咁我朝頭早起身嘅時候咧，係發覺冇一張嘢嘅。同埋我自己覺得嗰個效果嚟講咧，我又唔肯定我係咪成晚都黐住喎，呢個係一個問題。但係咧，我覺得個效果嚟講咧，個腳踭係滑咗啲，但係未去到好 amazing。係啦，未去到好 amazing，即係我覺得係似搽咗 foot cream 咁樣咯，但係未去到話即係你由爛腳變滑腳咁樣，咁所以我又覺得有少少 gimmicky 咯，係啊，有少少 gimmicky，因為我覺得我搽一啲 body lotion 啦，就算唔好講話 foot cream 咁嚴重啦，我就算搽一啲 body lotion 喺隻腳度咧，都有同樣嘅效果。我覺得起身係滑咗少少啫，但係唔係特別好大嘅分別咯。咁同埋 Mr. Honey 對腳咧，個腳踭嗰度咧就有少少係好乾，同埋有少少開始想裂開咁樣嘅。佢用直情係冇料到嘅，咁所以變咗咧，我覺得如果你個腳踭根本身就好乾，咁你就不如用 foot cream 算啦，就唔好用呢啲啦，因為呢啲咧都唔夠強勁嘅。咁但係如果你個腳踭好似我咁平常一般咁乾啦，就未去到龜裂嘅，咁我又係覺得搽下 body lotion 咪 OK 咯，唔使貼啲咁嘅嘢咯，係啦，即係唔大效果啦 gimmicky 咯，我覺得。跟住另外啦。呢一個仲抵死，呢一個咧就係邊度咧？因為我咧 check out 嘅時候咧，見到有個日本妹咧衝入嚟買，咁我覺得哇，日本人都買喎，咁係咪真係好好用咧？咁咧佢就咁樣嘅，貼咗之後咧 suppose 咧就係咁嘅樣啦，跟住 suppose 你就去瞓覺啦 ，suppose 你第二日咧起身咧就應該係冇乜紋啊、保濕啊，即係黑眼圈會細咗啊，各樣咁樣啦。咁你亦都可以貼你嘅虎紋嘅位置㗎。係啊，除咗眼之外咧，仲可以貼虎紋嘅位置㗎。咁嗱，就咁啦。我咧就試過一次，可能你哋聽到都覺得好低啦。貼完之後咧，我瞓唔着。係啊，我瞓唔着，因為佢有兩笪嘢咁樣笪咗喺度咧，我瞓唔着。我後尾係搞到要搣咗佢咧，我先瞓得着。係啦，呢個係我個人習慣嘅問題。原來我未試呢樣嘢之前咧，我係唔知道我係貼咗
啲嘢喺塊面嗰度咧，我係瞓唔着嘅。咁 anyway 啦，咁跟住咧我瞓唔着啊嘛，瞓唔着我冇得試啊。咁跟住後尾咧就揾日，我就成日都喺屋企嘅，我就貼住咗咁樣，係啦，跟住喺度做嘢成啦。咁我又覺得搣完幾個鐘㗎啦，都我諗嗰日就6個鐘頭咯。搣完之後我又覺得唔係特別大感覺咯。係啊，咁我又唔覺得啲係滑咗少少咯嗰個位，但係你話係咪啲紋淺咗啊，或者個黑眼圈淺咗，我又唔係好覺嘅。但係我覺得要貼咁耐就有啲唔舒服咯。係啊，因為普通 eye mask 10零分鐘都已經做到嗰個效果，即係如果你純粹係 look for 滑咗少少㗎嘛，咁都 look for 嗰個效果，即係都已經有嗰個效果啦。咁何必要貼咁耐呢？咁嗱，呢個就係我個人習慣同埋我個人嘅睇法，係啦，我就覺得第一唔太大效果，我係連環揾咗幾日去貼住6個鐘頭添嘅，都唔係特別有咩感覺咯，咁但係就即係我覺得佢係個時間性好長咯。咁當然啦，如果你話你瞓覺係可以貼住啲嘢瞓覺而冇令到你失眠嘅話呢，我覺得你都可以試下嘅，係啦，即係你唔想唔知呢，但係我覺得係咪好 good 咧？又唔算咯，即係我覺得可以玩下咯，但係唔好 expect 太大期望啦，咁樣咯。好，講完咗日本嘅產品啦，咁啊講翻我嘅 June favourite。咁 June 嘅 favourites 咧，我之前做咗一個 video 咧，就係 Chanel Face， 咁就用晒 Chanel 新品咧上塊面嗰度。咁大家未睇可以去睇翻，如果唔係大家唔知道我講緊啲乜嘢嘅，係啦，可以去睇翻，因為當中都有 comments 嘅。咁嗱，有幾樣嘢咧係特別咧，我想 highlight 俾大家喺嗰堆嘢入邊咧，我覺得有幾樣嘢咧係我自己今個月咧係非常之中意嘅。第一樣咧就係、因為我之前講過啦，咁我廢話少講。第一個就係呢一個 palette， 呢一個 palette 咧，呢一個係一個 bronzer， 呢一個係一個 contour。我覺得佢最 impress 我嘅地方咧，就係佢帶 cool tone。咁佢帶 cool tone 咧，我畫呢兩條陰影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咧個效果比較強烈啲。咁我自己咧係非常之中意佢。我買完翻嚟咧都係咁用嘅，呢個係冇嘥嘅。咁唯一美中不足咧就係個 bronzer 咧，我就自己比較少用啲啦。就係咁啦，咁大家如果想睇上面嘅效果咧，就去翻嗰個 video 嗰度啦。咁嗱，跟住第二樣嘢咧，我自己好喜歡嘅咧，就係呢一個 eyeshadow 啦，都係佢哋新品嚟嘅。我自己特別喜歡咧，就係呢一個顏色。係啊，咁我今日都用咗嘅，而我亦都用咗喺嗰個 video 嗰度，大家可以睇到咧上眼個顏色係點樣嘅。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容易嘅One eyeshadow color look， 咁啊淨係用一個色咧 blend 開佢咧，咁啊已經 OK 㗎啦。因為其實夏天亦都唔好太深色啦，我覺得最緊要比較自然啲啦，呢個感覺會好啲咯。如果 for 我嚟講，因為如果太黑嘅話，我又覺得好似搽咗好多嘢好熱㗎。係啊，因為都係同熱有關，咁所以變咗咧，我自己就好中意呢個色，同埋搽落去咧都有一個立體感嘅，所以我覺得我都 recommend 俾大家。同埋咧呢一個色咧都唔會嘥嘅喎，呢一個色咧可以打亮眼頭啦，或者係眉骨呢個位置啦。跟住呢一個顏色咧深啡色咧可以做眼線啦，即係譬如你畫咗條啡色嘅眼線，可以 top up呢一個 eyeshadow 再實色一啲啦。跟住呢一個 green colour 咧，其實我之前咧喺個 Chanel Face 嗰個 video 嗰度咧都上過眼咧當眼線俾大家睇嘅，咁大家咧都可以睇到個效果啦。另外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surprise 嚟嘅，我 turn out 係幾中意佢，都係 Chanel 嘅，就係佢哋嘅 concealer。係啊，咁我覺得我幾中意佢嘅原因咧，唔係話佢遮得 perfect， 佢係遮到大概8至9成嘅黑眼圈，係啦。但係我好中意佢嘅 texture， 佢嘅 texture 同 Urban Decay 嗰支 concealer 係有得揮嘅，都係有少少 runny， 有少少稀身啲，冇咁厚身嘅。咁亦都我發覺咧佢幾保濕，因為咧我 at the end of the day 我去照鏡咧都唔會卡晒啲粉，唔會卡晒喺啲紋嗰度啦，同埋唔會出多咗紋咯。咁所以我覺得佢都算係咁啦。咁我覺得佢個 texture 嚟講咧，令到我好中意佢，尤其是夏天我唔想搽啲咁厚嘅嘢喺個眼嗰度啦。咁同埋咧，我覺得佢個保濕幾好啦。同埋我覺得佢嘅明亮感好好，係啦，雖然佢遮到8至9成嘅黑眼圈，聽落都仲未係 perfect， 但係咧佢
令到你成個眼肚嗰個位置咧係光嘅，咁所以我覺得咧係 good 嘅，而望落成個樣係自然嘅，咁所以咧我自己咧6月都好中意咧阿 Chanel 呢個 concealer 啦。咁跟住仲有一樣嘢 Chanel 我係好中意嘅，就係 Chanel 呢一支都係新品，就係佢哋嘅Long Lasting Eyeliner Number 827，就係一個 Rose Gold Color 嚟嘅。咁大家又可以去睇翻嗰個 video 啦，因為上過眼俾大家睇噶啦。咁嗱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Rose Gold Color， 咁我自己用佢做乜嘢咧？就係下眼線，因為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到咧，我而家呢啲妝容咧同我以前嗰啲妝容咧係好唔同嘅。我而家呢啲咧就係比較可唔可以講話比較正常啲，比較親民啲，係啦，比較親民啲，比較係自然啲，係啦。我以前嗰啲咧，我真係冇 smoky eyes， 我行唔到出門口嗰種嘅，係我化到自己個樣惡咗咁樣嘅，係啦咁樣嘅。咁但係我呢排咧，因為係中意自然個 look 嘅關係咧，所以我用下眼線咧都係用一啲咧比較淺色啲，但係帶少少嗰啲叫金粉啦。咁變咗咧就可以打亮翻隻眼咧，令到隻眼唔好咁黑啦，成個感覺。咁所以變咗咧，我而家都有㗎。咁就變咗係精神啲啦，但係就都係自然嘅路線嘅。咁我哋都好中意佢，因為我覺得佢嘅顏色好靚，有少少閃閃地咁樣咧，但係又係 rose gold colour 咯。好啦，跟住我真係要 highlight Elvis and Elvin 呢個牌子啦。係啦，我之前喺 Facebook 有做過 live chat video， 因為啱啱入店嗰陣時咧，我做咗 live chat video 嘅。咁但係咧 throughout the month 咧，我都好中意佢，咁所以變咗要再提啦。呢一個就係 Elvis and Elvin 嘅 Sea Salt 嘅海鹽洗頭水嘅，係啦。咁我之前都用過 Crystal Robin 同埋 Lush 嘅，咁我覺得呢一隻咧係真係有唔同。開俾大家睇下先，但係用咗幾多？呢個係我同 Mr. Honey 共同創造嘅成績嚟嘅。我一陣間講下佢個 comment。嗱，佢咧係一個望落去好似一 cream 狀咁樣嘅，但係唔係㗎。佢入邊咧係好多密密麻麻細細粒嘅海鹽。咁咧捽上嗱，你濕咗個頭先啦，跟住捽上去咧，其實佢係有個磨砂嘅效果，同埋一個深層清潔嘅效果。咁當然啦，我發現咧我自己用咧，如果我個頭咧好污糟嘅時候咧，泛指係咩咧？嗰日出好多汗啦，或者我嗰日噴咗好多定型噴霧啦。咁我第一次洗嘅時候咧，就算我濕咗個頭啦，我捽上去嘅時候咧，啲鹽係唔會點樣溶㗎，係一路捽咧，一路真係有磨砂個感覺嘅。咁跟住咧，我沖咗水，但係佢好易沖，因為其實佢係 suppose 會溶嘅，只不過我個頭太污糟，咁所以變咗咧捽嚟捽去起唔到泡咁樣。跟住我就會再洗第二次。係啦，我沖完第一次之後咧，再洗第二次咧，其實佢會起到泡。咁我自己覺得咧，佢俾我嘅感覺咧係佢起到晒啲好，即係黐住喺你頭髮度嘅，無論係直啦、造型啦、嗰啲咁嘅嘢，變咗咧你洗完之後咧，啲頭髮咧係乾淨同埋輕身嘅。咁我咧係好中意呢個感覺，同埋我發現咗有一樣嘢，我用咗佢之後咧，我冇乜點樣出頭瘡喎。係啊，因為我覺得佢洗淨咗毛囊嗰啲污垢。嗱，毛囊就係咁樣啦，跟住有條頭髮喺中間飛出嚟啦。咁但係咧，大家唔知用咗啲咩洗頭水咧，就會 block 住啲毛囊。譬如如果咧大家用嗰啲洗頭水個值嘅成分好高嘅話咧，咁就會 block 噶啦。咁會 block 嘅時候咧，咁嗰條頭髮咪出唔到嚟咯，或者出到嚟震下咁樣咯。咁所以變咗咧，清潔個毛囊之後咧，其實啲頭髮會健康啲。咁當然啦，我未用得夠耐去睇到我生出嚟嗰啲頭髮健唔健康啦。但係有一樣嘢我 notice 到嘅，就係用完佢之後咧，個頭髮有個輕盈感，同埋係真係覺得乾淨咯。同埋我自己少咗頭皮嗰個問題，呢幾樣嘢咧就係我 notice 到嘅。咁同埋咧。阿 Mr. Honey 咧，佢自己咧就用好多嗰啲gel 啊，因為佢而家留長咗啲頭髮啊嘛，咁成日朝頭早喺度吹頭嘅時候咧，就喺度捽，咁 gel 度咧我覺得都幾塌嘅佢個頭，咁跟住咧佢開始用呢一個咧，咁佢發現咧佢第一次洗完出嚟咧係最明顯嘅，洗完出嚟佢吹完個頭啦，我問佢
咦，你落咗定型嘢啊？點解咁空氣感咁樣嘅？跟住佢話冇啊，我淨係洗咗呢個，佢冇用護髮素嘅，男人唔會用護髮素噶啦，佢淨係用咗呢個洗咗個頭，跟住後尾就走出嚟吹頭，咁就空氣感好好多。跟住佢都同我講，佢話喂，我啲頭髮可以輕咗好多噶嘛。跟住後尾我咪同佢講咯，我話梗係啦，因為你用咁多定型噴霧黐晒喺你啲頭髮嗰度，咁變咗你咪塌咯個頭。咁你而家洗走晒嗰啲嘢，咪有空氣感咯。咁而家佢都係 favourite 嚟㗎，我哋差唔多用完，佢已經問定我啦。我可唔可以拎多一樽翻嚟？我驚冇得用。OK 啦咁樣。咁嗱，講完呢個海鹽洗頭水，咁跟住就要講佢哋呢個 Restoration Hair Treatment Mask 啦。咁通常咧，你深層清潔完啲頭髮同埋個頭皮啦，咁咧都要用翻個 treatment mask 或者一啲勁啲嘅 conditioner 嘅。點解咧？個道理好簡單，好似你敷面膜啫嘛。你用完一個深層清潔嘅 mask， 我哋成日唔係話跟手最好就敷 hydrating mask 保濕面膜，因為咧就會吸收啲嘅。咁個道理一樣啦。你用完你洗走晒你啲頭髮啲污糟嘢，跟住你再用一個勁啲嘅 treatment， 咁啲頭髮咪吸收啲咯。咁呢一個咧好香。如果有 smell-o-vision 咧，大家就可以聞到個氣味咧，就大家可以同我一齊好香咁樣咯。咁佢就係一個 cream 狀嘅。咁嗱，我咧通常洗完呢個咧，我就跟手咧撩一劈呢個啦，跟住就喺耳仔樓下嘅位置，唔使用喺頭皮嗰度，耳仔樓下嘅位置嗰啲頭髮咧就按摩。咁跟住咧呢一個咧仲要好快嘅添，2-3分鐘咧就已經可以洗得㗎啦。揾翻嗰個 direction 係啦，佢話3-4分鐘咧，咁跟住你就可以咧沖水㗎啦。咁第一唔使敷咁耐先啦，第二我覺得咧嗱又咁講，因為我啲頭髮咧係漂咗3次，係傷到唔傷，基本上係冇嘢救得翻，係要剪嘅。OK， 咁但係我 notice 到有一個 difference 就係冇咁似掃把咯。我用完佢之後，係啊，我用咗好幾次㗎啦。咁每一次我發現咧，用完佢之後咧，嗰啲頭髮冇咁差，即係都係乾，但係冇咁差。咁變咗咧，我自己已經心滿意足㗎啦，因為我知道係冇得救嘅，係要剪嘅。咁但係起碼我覺得未剪得晒呢一個 period 咧，咁起碼我都可以用個 hand mask 令到啲頭髮咧凝聚翻少少，冇咁差咯。That's why 我好中意佢哋就係咁解啦。咁跟住另外仲有一個，其實佢有個洗頭水護髮素咧。我都好中意㗎，但係我唔好意思講咁多咋。咁我擺翻嗰個 live chat 嗰個 video 咧喺下邊嗰度咧，大家可以去睇翻。嗰個就係洗頭水護髮素咧，就係 regular 你日日用嘅，我都用緊。但係我今個 video 咧就唔好意思講晒人哋成條 line 咁解啫。咁我要揀，咁我就揀咗咧呢兩個產品同埋呢一個產品，唔等於佢嗰個 shampoo 同 conditioner 我係唔中意啊嚇。咁嗱，呢個產品呢個就係佢哋嘅 paper mask。就係敷面嘅 paper mask， 就係用呢個葡萄去製造嘅葡萄嘅 stem cell。咁嗱呢一個咧，佢哋叫做燕窩面膜嘅。我初頭聽到話咁勁咁啦，咁但係咧我用完之後咧超愛，因為佢真係葡萄味，敷咗喺塊面度咧。唔滴嘢啦 ，OK 啦 ，fitting OK 嘅。咁跟住敷，我自己就敷20分鐘啦，跟住就搣開佢，跟住佢仲有好多精華喺個面度咧，我就按完咧我就去瞓覺。我嗰晚咩都唔搽，因為已經我覺得精華嚟噶嘛，吸收到咁上下，同埋我驚搽太多嘢太立啦，咁所以我就乜都唔搽咧就去瞓覺。我第二朝起身。見到皮膚好明亮啦，跟住我啲毛孔收細咗啦，咁同埋咧個緊緻度提升啦，跟住仲要覺得好彈手啦，所以我真係了解點解佢叫做燕窩面膜啦。咁同埋咧，如果你哋屋企咧有導出導入機嘅話咧，我亦都試過啦。咁咧就可以敷完佢之後，你唔好喺個 paper 上邊碌，係冇用㗎嚇。敷完先搣咗，跟住咪仲有好多精華嘅，咁你就可以用你部機咧導入，咁亦都係咧第二朝咧你見到係有 big difference， 同埋咧我第二日化嗰個妝咧，化嗰個妝添，化嗰個妝咧係貼好多㗎，所以咧我都係要睇一睇嘅。好啦，跟住咧就到 last 3 items 啦，如果唔係咧呢個 video 咧就超長啦，咁好快講一講。呢一個咧講咗呢一個先，呢一個就係 Revlon 嘅 Ultra HD Matte Lip Color，咁
咁之前做咗個 diary 咧，同大家分享佢有幾 long lasting 啦，有幾易搽啦，同埋啲 colours 點樣嘅。咁我會將嗰個 video 咧拎翻喺下邊嗰度，如果你 miss 咗嘅話咧，就快啲過去睇啦。睇完呢個 video 先，跟住先過去睇，因為咧我自己用完之後咧就都幾 impress， 我覺得佢容易搽啦、上色啦，同埋係舒服嘅。咁所以變咗咧，今個月咧買咗佢哋翻嚟之後咧，都係愛嘅。當然有一啲 colours 我係特別愛啦。咁呢一個係 highly recommend， 但係我喺嗰個 video 都講㗎啦，唔好原價買呢個啊，等佢有折先買抵啲。我自己覺得因為佢嗰個持久性唔係話真係非常之強，咁所以如果話108蚊買咁樣咧，我又覺得。但係如果係折咗之後咧，80零70零蚊咧，我就覺得好 OK 嘅，因為始終係 drugstore， 即係你唔係話大牌就冇得好講啦。咁佢個 price 唔會點樣變啦。但係我覺得 drugstore 如果108蚊就唔係好 justify 啦，below 100蚊會好啲咯。咁嗱。跟住大家都叫我講 Kiko 啊嘛，咁其實 Kiko 我係有一堆產品喺個櫃桶嘅，不過我未得閒做住，我會掘佢哋出嚟，慢慢同大家講噶啦，係啦，我會做一個 video 係關於 Kiko 嘅 ，OK， 咁啦，但係講咗呢一個先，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 eyeshadow， 咁就係 highly pigmented eyeshadow， 就係一粒咁樣圓形咁大餅嗰啲咯。嗱，我呢個 colour 就係124，我覺得咧呢一款 eyeshadow 啦，我自己用呢一粒咧，我覺得係好上色啦，好容易 blend 得開啦，滑啦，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對佢嘅 eyeshadow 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去睇一睇有邊啲顏色你係啱啲，但係美中不足咧，我就覺得佢一粒粒咁樣買咯，我自己就中意 palette 比較多少少嘅，咁但係唔緊要啦。一粒粒都有一粒粒嘅好嘅，因為呢一個顏色咧，我自己都係做 one single colour 咁樣，咁我自己覺得都方便同埋容易 blend 咯，咁亦都唔係太複雜，唔使咁多個色啦，咁我就覺得呢一個咧都係我今個月比較用到嘅一個 colour 啦，咁跟住最尾一個產品啊，就係 Jo Malone 嘅蠟燭，咁呢一個咧 Jo Malone 咧就係變咗樣嘅，係咪？就係佢哋嘅 limited edition。呢一個味道咧就係 green tomato leaf， 係啦 green tomato leaf。咁可能大家而家去買咧就買唔到呢個樽㗎啦，因為係 limited edition。咁但係咧，佢呢個味唔係 limited， 佢呢個味咧係有嘅 green tomato leaf。咁咧呢個味咧。Mr. Honey 自己好中意，我點下都中意，因為我覺得佢俾我個感覺，你諗下咧 ，green tomato leaf， 你想像到嗰種味，即係番茄咁樣嘅味，咁我覺得點完之後都成個感覺係幾綠色嘅，係啦，好 green， 好似 greenhouse 咁樣，尤其是我覺得你喺廚房點咧。好襯咯，成個感覺，咁所以變咗咧，我點下咧我都幾中意，同埋呢一個味咧真係 seriously 好香，因為有啲 Jo Malone 嘅 candle 啦，可能嗰個氣味嘅關係啦，就冇咁濃郁嘅，會清清地嘅，咁但係呢一個咧係真係比較濃郁一啲嘅，你基本上點完之後咧，你成間房都係嗰個味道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就去聞下呢個味咧，你自己中唔中意啦？好啦，話咁快咧，又同大家分享完畢6月份嘅大愛，同埋日本必買同唔好買啦。咁咧，我哋下個 video 咧有少少特別，因為咧，我覺得有6月份嘅大愛啦，咁但係冇6月份嘅唔愛喎，係咪？咁我為免咧整到呢個 video 太長咧，我就留咗一啲產品咧，係我冇咁愛嗰啲產品咧，就去咗下一個 video 啦。咁下一個 video 咧個 title 會應該有啲搞笑嘅，就係6月份 OK 啦產品同埋唔愛嘅產品，因為我覺得有一啲咧譬如大愛嗰啲你哋會知道啦，因為我每一個月大愛會講啦。咁但係唔愛嗰啲咧，好唔愛嗰啲我又會同大家講啦，因為叫大家唔好買啊嘛。咁又會講啦。咁但係咧 OK 啦嗰啲，因為有啲產品你咪用完覺得佢又唔係大愛，
又唔係好好用，但係又唔係唔好用到一個地步，你係憎佢嘅，只不過佢係夾咗喺中間，我就叫嗰啲做 OK 啦產品。咁我變咗覺得嗰啲咧係被我忽略嘅喎，我好少講佢哋嘅喎，咁所以咧我就覺得 regularly 咧我都要講下，咁所以咧下一個 video 咧就會有 OK 啦產品同埋係唔愛產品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我每逢禮拜二四朝頭早9點半咧就會同大家見面嘅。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講過啦，拜拜。我就直情寫低咗咧6月係有啲咩同大家 update 嘅，因為咧6月都有幾多嘢發生。